咁我係Meet the Next 啦，泰加奶嘅其中一個 founder。咁我哋就係用食物科技去做一個可持續嘅一個叫做 solution 啦，俾到我哋唔同嘅合作伙伴，包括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做緊我哋最出名嘅泰加奶嘅，我哋都有去開發其他唔同嘅一啲可持續嘅新原料啦，同埋新科技，去令到我哋每個人食得更加健康。而家係咪話個個人都希望有百二歲命啊嘛？係嘛？咁啊唔想係嘛 ？OK 係咁啊，百二歲命點樣食得更加好咧？咪之前嗰個飲食心嘅金字塔係咪啊？而家調翻轉啊嘛，係嘛？咁啊，優質嘅蛋白就好緊要啦。咁我哋其中個泰加奶就係點樣去做到一個優質蛋白？咁啊我哋都有用到 AI 去幫手去 gen 一啲新嘅 solution 啊、新嘅 format 出嚟。咁所以呢一個我哋後邊再分享多啲啦。嗱，我哋而家地球面對緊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挑戰嘅。咁啊，頭先阿 Herman 都有講過啦，就關於呢一個嘅叫做 climate change 嘅問題啦，即係越嚟越氣温不停升高。其實大家知唔知道每升高1度代表啲乜嘢嘢㗎？代表就係糧食就會再繼續去短缺嘅。咁如果佢再繼續去短缺落去咧，我哋香港係有福地，始終就係都就有嘢食。但係咧，未來如果係我哋最近係開始緊一啲項目，就喺非洲嘅。咁我今晚就要同個加納嘅領導人過嚟香港，就係講點樣將我哋嗰個泰加奶同埋成個產業鏈咧過翻去非洲嗰邊。但係好搞笑嘅，我哋其中一個原材料叫苦堅果咧，本身就係非洲嗰度引過嚟中國嘅喎，咁而家又翻過去非洲，咁所以科技其實係真係可以改變緊我哋生活同埋改變緊我哋世界。咁當然有關於個乾淨用水啦，同埋呢一個嘅沙漠化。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原來我哋全球咧有大概1/4嘅地方咧係沙漠嚟嘅。咁中東係啦，而家打緊仗嗰度啦。仲有中國又有啦，澳洲又有啦，呢一個美國又有嘅。咁每年都係不停咁樣向外擴展緊。咁沙漠化唔單止影響到我哋可能係農地會越嚟越少呢個問題之外咧，仲會影響到嗰個空氣嘅質素啦，同埋我哋嗰個因為住喺沙漠就乜都種唔到咧，個農民嘅收入咧其實有40%以上咧都係喺below 嗰個叫做即係喺個貧窮線以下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透過我哋嗰個飲食習慣嘅轉變啦，或者食一啲更加健康嘅更加長命嘅、更加係優質嘅食物，同時間又可以抗到沙漠化，去做到一個叫做可持續咧，咁就係透過我哋嘅科技啦。咁我認識香記咧，其實咧就係早喺5年前啦。呢個就係陳總香記嘅陳總，咁俾咗好多嘅意見我哋咧，就係點樣開發我哋嘅泰加奶。咁我哋就係因為喺嗰個時候咧就結緣啦，點樣去做好一個產品，就係點樣去撞落去，係可以係有一個嘅拉花嘅效果，係好 sustain 得到嘅咁。咁結果就係咧，而家成為咗市場上嘅香港排第2嘅植物奶啦。所以好感謝喺個過程裏邊咧係咁多人去支持住我哋。咁我好期待係同大家一齊講好。咁其實 sustainability 咧唔係淨係講緊個E，即係嗰個叫做environmental 嘅，其實仲可以係喺個 supply chain 嗰度點樣係做得更加好。咁包括就係我哋而家嗰個嘅泰加奶啦，呢一個嘅250包裝呢個泰加奶啦，喺英國其實賣爆嘅。所以如果你去到英國咧，啲中超嚟緊我哋都會入埋超市。咁我哋係有90% 以上咧係一個叫做可降解或者可回收嘅一啲嘅原材料。咁呢個都係比一般嘅植物奶或者係其他嘅牛奶嘅成分，即係佢做出嚟嗰個嘅包裝都係更加高，因為其實嗰邊嘅好嚴格嘅嗰邊。咁另外就係喺個製作工藝度啦。咁傳統可能係牛奶咁樣，我唔係淨係講嗰個叫做methane 嗰個排放啊。咁又唔係淨係講緊因為畜牧業所以要斬好多樹，而係講緊就係牛奶。其實大家知道牛奶係俾緊牛仔飲噶嘛，係嘛？我哋人體係冇乜嗰個 enzyme 係消化牛奶嘅營養，其實有少少係浪費嘅。OK， 咁加上就係我哋亞洲區有90%人都有乳糖不耐受啦。咁即係植物奶其實本身係好適合我哋嘅，但係我哋其實飲咗豆漿差唔多成1000年嘅，漢朝已經有嘅。但係點解仲係未普及到咧？就係俾牛奶一下嚟到工業化生產之後，就即刻就已經普及咗咧。就因為話營養好啲，但係有90%人有乳糖不耐啊嘛。我自己就係一飲奶即屙嘅人嚟嘅。我個仔咧今年4歲啦，
生得好高嘅，佢係 K2，但係咧班裏邊排最撚尾個，嗱，但我唔係好高啊，呢度在座人人都高過我咁滯。咁所以咧見到優質蛋白一個好嘅鈣咧，其實咧個配方咧都係好緊要。health and well-being 都係 sustainability goals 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咁當然啦，頭先講800公里以內，我哋係300公里以內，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其實咧買水最緊要係要近嘅，如果唔係咧個運費會好貴嘅。咁而家我哋喺英國嗰邊就係中國做好之後就運過去英國。咁未來我哋咧，因為我哋有自己嘅原料啦，我哋自己種我哋嘅苦堅果、我哋嘅大豆。咁啊，我哋嚟緊咧喺英國咧都會咧透過運啲原料過去嗰邊，喺嗰邊在地去生產，都可以係唔單止係慳到個運費啦，同時間係可以將嗰個嘅叫做碳排放都可以解決得到。咁到最尾就係一個好 transparent 一個 governance， 咁呢個就唔講咁多啦。咁但係其實大家咧因為我哋做緊好多淡仔就冇再上市啦，我哋嚟緊就搞緊啲上市嘅嘢，咁所以我哋而家都做緊好多呢啲叫 governance 嘅嘢咁樣樣。好啦，咁啊，所以成個咧其實環緊扣環嘅喎，對大自然好，對身體好，對消費者好，所有嘢咧其實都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點樣係透過每一支嘅泰加奶都可以影響到我哋嘅生活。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嘅初心啦。咁其中呢個嘅苦堅果，先講講苦堅果，有冇人聽過苦堅果啊？冇係咪啊？啱啊，冇錯，係我哋種嘅。OK， 係啦。其實咧佢個學名叫油沙豆。其實 suppose 係唔會有人會叫苦堅果嘅，係我哋作個名叫苦堅果，因為由英文咧 Tiger Nut 去翻譯翻出嚟嘅，所以叫得苦堅果呢個名咧，通常都係叫做抄我哋嘅。OK， 因為佢個學名叫做油沙豆，就係20年前咧就係喺一路幾千年前喺埃及已經係有噶啦。咁啊，只不過就係佢大家就係好似種草咁樣樣嘅。種草咁樣樣，咁啊冇任何經濟效益，只不過喺沙漠都可以種得到。咁20年前咧，中國政府就引入咗喺內地去治沙改地，即係將沙地種幾造之後咧，就由沙地咧變咗做一個叫做可耕作嘅一個農地咧，咁啊去改良嗰個土地嘅質量啦。種其他 variable crops 啦，幾造之後，同時間就係而家北京已經唔會再係成塊面都係塵咧，嗰啲嘅叫霧霾嘅情況就係改善得到啦。但係如果每年都用20億去改地或者去叫做治沙咧，其實係搞唔掂嘅。咁所以我哋透過咧就係種咗出嚟個苦堅果，點去透過我哋嗰個媒介技術，我哋嘅 AI 啦，我哋嘅媒介技術啦。我哋嗰個嘅種植嘅科技啦，我哋可以令到佢可以成為一個更有營養嘅植物奶咧。咁就係我哋香港我哋嘅 Food Tech OK， 我哋就係可以走向中國同可以走向世界嘅一個其中一個步驟啦。咁呢個就係苦堅果，就係一個根嚟嘅。咁我哋 AI 點樣幫到手咧？你見唔到呢度我哋有個對比啊，將嘅營養全部擺翻落去個苦堅果度。咁個苦堅果咧，所以你見到係特別大粒嘅。咁樣佢係特別營養，原來佢都係超級食物嚟喎，對我哋嘅眼仔啦，因為 Omega 3、Omega 6好豐富，咁啊同埋對我哋心血管非常好，因為佢嗰個嘅叫做antioxidants 啊，即係抗氧化物啊，睇下我啲皮膚係咪？咁啊飲多就好似我咁啦，係嘛？咁同埋咧就係可以聰明啲嘅因為佢可以即係活血啊嗰扎嘢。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應用咗個苦堅果，但係苦堅果好硬嘅，基本上咧餵豬都唔食，因為太硬啦。咁就要透過我哋嗰個媒介技術去做到個產品出嚟。咁啊，我哋有我哋 AI 啦，我哋嘅農業科技啦，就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叫做抗沙漠化嘅一啲個活動。咁我哋直情係唔單止係內地振興鄉村同埋抗沙漠化嘅一個叫做標杆企業之外咧，其實我哋已經係透過一帶一路咧，已經係走咗去即係本身已經係喺中東嘅沙特咧就開始種嘅，但係因為而家中東頭上啲飛彈飛嚟飛去咧，我都唔敢飛過去啊。OK， 咁所以我哋就要等佢完咗個戰事，我哋先至會再去翻中東啊同埋北非咧，就將我哋嗰個叫做科技去出海。咁啊，所以每一支嘅泰加奶啦，唔係講緊好冇味嘅問題。有冇營養問題？必須要有嘅呢啲嘢，但係每一支都講緊係對我哋嘅環境嘅關愛啦，對我哋嘅叫做農民嘅一啲嘅收入嘅保障啦，都係一個好重要一樣嘢。咁我哋提升咗個產能啊嗰啲，透過我哋 AI 去做到，咁我就唔多講啦。咁就我哋咧我哋香港人好值得自豪，就係因為呢一個嘅科技咧係喺叫做日內瓦發明獎咧攞金獎嘅第一名，我哋贏晒所有咩 AI 啊〜咩嗰啲咩 MedTech 啊嗰扎嘢，其實真係好嘅。咁
其實個科技原理係啲咩咧？咁我就唔喺度班門弄斧啦。OK，簡單嚟講就係將嗰啲 molecule 咧去吸單佢，將最好嘅營養精華咧就係吸咗出嚟，即係萃取咗出嚟，同埋釋放翻嗰個嘅天然嗰個嘅順滑感同嗰個口感。咁所以唔加糖都有天然嘅甜味。咁呢個就好簡單咁去講。但係實際上其實咧我哋做呢個科研咧已經做咗10幾年㗎。咁所以我都買咗2層樓㗎啦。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去支持住我哋啊！如果唔係嘅話，冇地方住。咁啊，我哋呢一個嘅泰加奶啦，咁啊出咗嚟啦。咁啊嚟緊仲會出其他唔同嘅產品。咁我哋其實已經喺英國啊、新加坡啊好多地方已經係有㗎啦。咁我哋都係全球第一隻3隻原材料結合出嚟嘅植物奶。咁啊，大家其實大家會唔會覺得好 ridiculous 咧？牛都唔係淨係食草啊，係嘛？即係牛嘅飼料都會可能係有大豆啊、粟米啊，係咪啊？咁點解植物奶得單一原料咧？就算係你飲湯都唔係淨係煲菜湯，唔係淨係煲肉湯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我一開始做呢個植物奶嗰陣時候，我都覺得喂咁奇怪嘅，點解植物奶唔係應該幾隻原材料加埋一齊，令到個營養更加均衡、口感更加豐富同埋好味嘅咧？咁但係原來咧係技術上係做唔到，所以我哋就透過科技去做到一個又香又滑又濃，唔加糖都有天然甜味嘅泰加奶出嚟啦。好啦，咁啊，所以啦，每一支泰加奶就係講緊對土地嘅愛啦，對農民嘅愛啦，對我哋地球嗰個嘅愛啦，到最尾係嗰個生態系統。咁我哋啱啱已經 preserve 到15000畝嘅地，我目標咧就係希望喺10年之內啦，係可以將全球嘅沙漠化可以解決到1/10。咁啊，希望同大家一齊努力。但係你知道而家有1/4嘅土地咧係沙漠化，係威脅緊，仲喺度向外擴展緊，所以係刻不容緩嘅。所以好想同大家一齊去講好呢個故事啦。咁但係我哋講緊一樣嘢就係，你沙漠化好遠喎，香港都冇沙漠化嘅，係嘛？咁所以我哋咧就喺社區上面咧，我哋都默默耕耘啦。除咗同鄉記一齊搞好多啲咖啡嘅活動啊，我哋都走入學校，我哋走去社區，我哋走去老人院去做好多啲擁抱共融嘅活動。所以就係因為咁，我哋認識到企業部嘅阿明啦，舊年嘅5月份開始一齊做啲 sharing 講 ESG 嘅嘢嘅時候，我哋又一齊去學校啊，去嗰啲社區啊去講啊嘛，見到阿香文啦，係嘛？最緊要就係見到支奶啦，係嘛 ？OK， 咁啊，同埋就係我哋喺好多唔同嘅活動咧，我哋都用呢隻拉拉咧去講好個故事。你睇下拉花拉到咁啊，不得了係嘛 ？OK， 咁啊一陣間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拉到咁啦？咁我唔敢俾咁高期望，大家一陣拉個心出嚟，大家一齊飲下、影下相就 OK 噶啦。咁啊，我哋都同好多唔同嘅咖啡師互動。最開心就係咧。好多嘅咖啡師都話翻嚟咧，就係你呢一個唔係淨係講緊好味同埋嗰個嘅拉花好好，最緊要係背後嗰個意義。咁都想同大家一齊去講嗰個故事。咁我哋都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啦，海洋公園啊、港交所啊、迪士尼啊，唔同嘅地方連匯豐咧，我哋都有走去講呢一個嘅故事啦。我哋都有搞啲 STEM class。咁我哋嚟緊就4月2號咧，我哋同 Big Bang Academy 又再搞一次啦。咁啊嗰次嗰班就會有40幾。好似50幾人啊，係啊，咁就會嚟我哋個 lab 咧去參觀，同埋咧同一時間就係去講一啲 sustainability 啊可持續嘅一啲嘅故事啦。咁我哋都會即係個 youth empowerment 係好緊要啊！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唔係問題啊？冇獎啊！知唔知邊個係我個仔嚟㗎？我個仔喺度喎，係啊，冇錯啊，就係呢個我仔啊！而家咧佢成為咗我哋，佢係喺白色盒嘅時候咧。我哋仲喺度試緊嘅時候啦，佢已經係飲到而家。佢而家咧成日咧一見到啲同學就會講，This is Daddy's milk，成日都同佢啲同學去介紹。嗱，認真講句，如果阿仔咧，即係小朋友4歲，乜都唔識噶嘛，佢唔覺得嗰樣嘢係 power 或者覺得係好咧，佢唔會介紹俾啲同學嘅。咁我冇教過佢啊，咁但係佢成日都喺佢啲同學面前就好 power 去講。其實我對作為做爹哋嘅我咧，其實我係好感動嘅。OK。咁呢個我啦，我哋每年都會去沙漠嗰度去睇收成同埋去落種。咁我嚟緊又會再去新疆啦，我哋會再擴產多10倍啦，去落種去爬地咁樣樣。咁呢個叔叔咧，其實之前咧10年前啦，佢開始去種呢一個嘅苦堅果喺個沙地上邊咧，乜都冇嘅時候咧，其實佢個收入真係好低。佢直情係佢個女要想讀小學嘅時候咧，都唔夠錢讀㗎。咁後尾就係同我哋一齊去解決咗呢一個沙漠化問題，同時間佢個收入都可以提升得到。咁呢個都係我哋好值得好感動嘅一件事。咁所以啦，而家 AI 可以幫到我哋有80%嘅工作。
另外兩成我哋可以攞嚟做咩咧？其實我哋點樣去同個社區去做連結，同人去做連結，點樣將呢個愛啦，呢個 unconditional love 啊，即係一個無條件嘅愛啦，對大自然嘅咧，其實我哋可以做多啲嘅。咁我就飛快啲啦，我就唔講咁多啦。咁係咪要問問題啦？大家準備咯，係咪？因為又有泰加啦，又有咖啡。